我係一個好人，善與惡，正與邪，只係一念之間，一點傳承以法去四，後敬父母。 5無殺人6無淫邪人，7無偷盜8無妄證9無怨他人妻10無貪人財物。拆公計狀元財，你有冇做過？我哋一定查得出。根據統計咧，今年第一季涉及風化案嘅案件咧，就增加咗60%。咁其實咧就有好多都係涉及自己朋友嘅所為，即係而家流行嘅將自己嘅相片啊，或者其他嘅私人資料咧，就擺上去網嗰度。心懷不軌嘅人咧，就隨意迷姦啊、強姦啊，或者甚至乎輪姦。結識朋友嘅時間，就要比較有一個深啲嘅認識，或者赴約之前要話俾你自己屋企人知，你係會去邊度，做啲乜嘢，同邊個，對於自己嘅切身嘅安全嘅問題，做一啲防範嘅措施。阿正 Uni， 嗱呢度咧有一單迷姦案，案情咧相當複雜下嘅，你睇下嚇。個受害人咧就俾好姊妹嘅情夫咧係性侵犯嘅。呢個好姊妹阿珍結咗婚，佢同情夫阿濤有6年嘅婚外情，仲一齊影埋好多嘅情慾片同埋相，真係開放啦！呢個濤嘅性慾都好強嘅，除咗自己老婆之外，佢仲同阿珍上床，仲沉迷集體性行為，試過咧同阿珍一齊去深圳揾啲骨妹玩一黃二後添。呢個濤咧翻咗香港之後咧，就再想玩3P，就叫阿珍就約個受害人咧去屋企食飯，跟住就迷姦咗佢啦。佢哋仲拍埋情慾短片，跟住威脅佢同阿濤繼續發生性關係添。受害人為咗攞翻啲片，唯有繼續同阿濤發生性行為。呢段關係咧，就令到佢情緒抑鬱啦。跟住佢就同老公講，跟住而家報埋警。受害人話佢第一次同阿濤發生性關係嘅時候係非自願嘅，咁算唔算係強姦呢？但係睇翻啲情慾片，又唔似係暴力性行為喎。為咗真相，阿鄭 Uni，你哋兩個去翻案發現場。Yes, madam. 呢單迷姦案發生喺07年1月到3月期間，案發地點就係呢個單位，應該呢張梳化至真。07年1月13日晚，幫兇阿珍藉口要同好姊妹 Vivian 慶祝新婚，叫咗上嚟屋企食飯。受害人飲咗一杯溝著 K 仔同埋安眠藥嘅紅酒之後神志不清，最後俾阿濤迷姦。喂，你係咪真係諗住唔俾翻條片佢？俾我俾條啊！又靚咗啦！係咪真㗎？係啊係啊！我老公對我好好㗎嘛。睇得出睇得出睇得出。啊，不過你上次擺酒咧，我真係冇嚟啊，真係冇意思。你仲好講，又話好姊妹，我結婚你都唔嚟，唉！所以我知衰㗎啦。我諗住請你食翻餐好嘅。食乜嘢先？阿濤話諗住請你飲湯。阿濤，你仲同佢一齊咩？你搞乜啊你？喂，你冇嘢嘛？連我 friend 都想搞。咁你約唔約啫？黐線嘅，我 friend 嚟㗎。你唔好要我講多次啦。一係我將你搞嘢啲片放上網，一係你而家同我約佢。唉，你唔好理我啦。總之嗰一日，我就煮定好嘢俾你食，
你一定要嚟啊！男主謀阿濤已婚，有2個16歲同10歲嘅仔，任職私人司機。因為成日喺老細 office 打等，佢喺2000年底認識咗當時做文員、新婚只有幾個月嘅阿珍，兩人火速撻着。依個案發單位係阿珍同埋佢老公嘅屋企。由於佢老公成日都出 trip，所以阿濤就當呢一度係任樂場。根據口供所講，阿濤性需求好大，佢同阿珍曾經為咗慳翻啲開房錢，喺元朗租咗間村屋尋歡。點解你哋啲男人個腦淨係諗住性嘅？你唔好望住我講，我腦淨係諗住查案嘅啫，至多好得閒先會諗兩嘢。不過你唔好以為呢單案個女人好簡單。阿珍結婚幾個月之後就搭上咗阿濤，另外佢仲有2個男朋友添，可以話一腳踏4船。你影嗰度做咩啫？你影條女個樣噶嘛？你得唔得㗎你？你唔得我打鑊你㗎！得啦，又咪第一次影。叻啊叻啊！影幾次啊？你練下先啦。Hello， 咁耐冇見，仲飲 cool 啊？啊，係啊，我咧新買咗包浴鹽啊，不如我哋一齊浸浴啊，好唔好啊？沖涼？佢喺度喎，唔係咁好嘅。係咁，我哋會鎖門㗎嘛。好啦，好啦，好啦，你入去先啦。我轉頭攞2杯紅酒入嚟一齊飲啦。咩？唉，我都唔明點解你仲同翻佢一齊嘅。咁佢對我好咪得咯。哎呀，唔講呢啲嘢啦。你老公啊真係慘啊，幾年都唔發覺。咁佢成日都唔喺香港，咁佢會得閒理我咩？咁又係。唉，唔講，我哋再飲先。Cheers！ 啊，我有份禮物送俾你。你睇嗰度。咩嚟㗎？有禮物收咁好。Tea Blacker。我就知你中意藍色啊，所以買藍色俾你。一陣間你着住走啦。咁多謝你啊！喂，坐啊！坐嚟。咁啊度食飯唔着衫嘅。啊，哇，好香喎！我都第一次食佢煮嘅嘢㗎咋。啊，啲飯就煲緊，嚟飲住湯先，我煲好耐㗎，你試下我啲手勢，撚手少在。嚟，好靚嘅湯。嚟，我哋飲杯酒先，賀佢新婚快樂。我唔飲啦，好暈。唉，邊度咁易醉？嚟飲。飲啦。Cheers。Cheers。我飲完杯加咗料嘅紅酒之後就失去咗知覺啦。但係杯酒加咗藥嘅喎，點解會唔覺得苦呢？正常嚟講係會嘅，但係如果你加啲葡萄糖落去，中和咗佢嘅味道，飲落可能唔覺得苦。一個女人如果知道自己條仔同第2個發生性關係，一般嚟講係接受唔到嘅。調轉嚟講，男人都唔得啦。之前咧，我哋調查過啲風化案，有啲人咧就真好中意玩集體性行為嘅。喂，其實呢啲嘢都好係咪病態嚟㗎啦？做呢啲行為嗰啲咩集體性行為嗰啲人咧，大多數都冇呢啲病㗎喎，冇精神病㗎喎。佢哋做呢啲嘢係好多時係大家成班人一齊，佢哋互相同意嘅。只不過佢哋咧係尋求刺激啊，因為玩到冇嘢好玩啊，咁樣咧去做嘅啫。咁好似最近有單案啊，有一個中年嘅 OL 就為咗佢男朋友，甚至陪佢玩3P 喎。咁當然啦，去到最後佢都淋住佢男朋友，跟住搞到最後發生傷人案添。我睇資料咧就話呢個女文員咧就大約係40歲嘅，咁啊92年咧就同個前夫咧就係結咗婚，有個16歲嘅仔。咁啊跟住離咗婚之後咧就開始有抑鬱症啦。咁跟住就每一次失戀咧，佢都嘗試自殺嘅。一個人如果輕自殘嘅，都係有暴力傾向㗎啦。係啦，有佢呢啲係向自己暴力咯。第一件事其實就應該去睇醫生㗎啦。係。如果有得佢拖住咧，就即係越嚟越嚴重咧，就咩事出現㗎啦。
係啊，喺09年咧，呢個女人就同個男仔拍拖，咁但係佢又懷疑呢個男仔有時啊帶啲陌生嘅女仔翻屋企啦，同佢一齊玩一個3P 嘅派對添。咁但係後尾咧，男仔就否認咗。但係男仔又發現一樣嘢好奇怪，就係話咧個女仔就報細數，話佢細過自己。原來咧其實個女仔就大過男仔11年嘅。於是咧大家就醖釀分手啦。咁其實呢個男朋友都已經係拖咗啲㗎啦。譬如話個女仔已經生日啦，唔好刺激佢住啦，拖幾日啦。但係拖幾日都冇用啊，因為你幾日佢又冇去睇精神病，又冇醫生幫佢，咁咪即係出事咯。到最後咧，佢俾嗰個兇手咧就劈到左面同埋左邊頸咧有10厘米嘅裂傷啦，同埋左手啊手臂咧都有好多割傷嘅，都好大鑊。其實最嚴重咧係佢嘅左眼嘅視力咧受損達成90%㗎。最好咧就即係揾多啲人幫到呢個女仔先得，同佢即係有啲多啲接觸，等佢可以控制到佢嘅情緒。咁而結果咧，呢位女士咧係被判咗咧7年零4個月嘅。呢件事我諗就真係影響佢一世啦。我都記得有單案咧，係一個單親媽媽逼個15歲嘅女同男人性交嘅喎。係，我記得咧就係呢個媽媽26歲就生咗個女，咁啊跟住離咗婚啦，咁啊同個女相依為命。咁後嚟咧就識咗個男朋友，咁佢就要求同個男朋友同居嘅。個男朋友即係見到呢個小妹妹15歲，咁就起談。逼佢阿媽就交出呢個女，咁佢阿媽咧就因為咗要留住呢一個男朋友，冇其他辦法之下就唯有就範。呢個小妹妹係被逼同一個人即係發生性行為啦，咁呢個就觸犯到呢個強姦嗰個敵意啦。咁啊，單親阿媽咧就有好多即係壓力嘅生活嘅壓力同埋心理嘅問題要面對嘅。咁冇一個人冇性出路咧，就好容易咧有啲情緒嘅問題㗎啦。單親媽媽咧，因為佢離過婚咧，佢對自己嗰個女性嘅形象咧就比較冇咁有信心㗎啦，就容易咧就俾一啲男人咧玩弄得到啊。咁但係呢件事就影響個女童咧，我相信好大啦。單親家庭嘅仔女已經係即係好慘㗎啦，少咗人去照顧佢，佢嘅自我形象已經低㗎啦。喺呢個情況之下，佢最信任嘅佢個阿媽竟然係背叛佢嘅，竟然係叫佢做一啲咁嘅嘢嘅，佢變咗對整個世界都冇咗一個信心，將來就會好容易行歪路㗎啦。即係佢第一次嘅性生活啊，竟然係咁樣嘅，俾阿媽去逼做佢一啲唔中意嘅性生活，呢個陰影有翻嚟咧，搞到佢唔可以享受性生活。咁最後佢阿媽都係法網難逃嘅，阿媽就俾人判監咗7年，咁佢個男朋友咧就判監12年嘅。親人咧，本來就應該保護下自己嘅弱小嘅兒女嘅。個媽咁樣傷害個女咧，係罪有應得嘅。有啲人咧係中意集體性交嘅，咁個吸引力咧就係因為係唔同人啦，比較刺激啦，有變化啦，男人中意多啲嘅。女人咧好多時咧就唔係咁中意，但係因為佢男朋友或者丈夫咧要求佢，咁佢有時順下佢哋嘅男伴嘅意思就參加。最緊要唔好某一方係被逼嘅，咁同埋咧一定要有安全嘅措施。冇嘢嘛，明明我 friend 想搞。一係我將你搞嘢啲片放上網，一係你而家同我約佢。呢個阿滔同阿珍咧嚇，為咗維持呢段婚外情，真係左呃右呃。阿滔個老婆咧就知道有阿珍嘅，但就唔知道佢哋有婚外情。阿滔個仔仲會去阿珍嘅屋企嗰度補習，咁阿滔因為咁咧就同阿珍嘅老公數落咗喎，佢哋兩家人有時仲會坐埋一齊食下飯啊，跟住去埋旅行添。阿珍嘅老公真係細估唔到，性沉迷嘅阿滔竟然要求阿珍同埋佢老公做愛嘅時候都要拍埋片 send 俾阿滔睇。呢個阿滔啊，佔有欲好強添啊！佢阿珍喺個下體度咧聞到自己嘅名，就唔俾佢同其他男人有性關係。阿滔喺玩3P 之前，仲會食埋壯陽藥，希望同時間滿足2個女人。根據阿珍所講，阿滔咧做愛就唔戴套嘅，包括迷姦受害者嗰陣時都係冇戴套。佢話最好就搞大佢，等佢冇得同個老公交代。真係好難想像啊！一個人可以花咁多心機時間講咁多大話，就係為咗滿足性慾。差唔多，同我嚟張床。死八婆，咁周全，突然間我取盡你。
你兩個八婆穿又點啊？係啊，俾我。Yuli，好驚啊！我啱啱咧飲咗一啖嗰杯紅酒，然之後好似真係俾人落咗藥咁樣，好暈。咁啱啱我錫咗你一啖，你又知唔知？真係㗎？我講你就信。案中嘅受害人就係因為太信任朋友，先至搞出事。有時我哋飲醉酒都會有斷片嘅情況出現，咁醒翻之後係冇晒記憶嘅。咁但係今次嘅受害人醒翻之後，就記得自己曾經同人發生過性行為。唔通飲酒同埋食藥嘅反應係唔同嘅？之前咧有機構係作出調查，話近年嚟咧，因為咧毒品引起性求助嘅個案咧係有2成幾咁多嘅，好多時候咧都係喺不知情嘅狀況之下咧係俾人落咗藥嘅。咁嗰啲不法分子啦，就喺嗰啲女仔嘅嘢食或者嘢飲裏面，就加一啲迷姦藥或者催情藥，咁到嗰啲藥力發作之後就性侵佢哋嘅。個來源方面我都查到啲料嘅，呢啲迷姦藥同埋催情藥咧，原來喺網上好容易就可以買得到，同埋有啲仲會包裝到好似啲口香糖啊、咖啡啊、汽水等等啲好 Q 嘅，你唔會留意。有啲仲會一早咧就擺咗落個針筒度，等你打入啲飲品度添。迷姦藥或者出邊賣嗰啲咧，佢有特別嘅咧就係佢比較即係無色無臭咯。佢個危險性仲高過其他嘅我哋平時用嗰啲精神科藥物。因為精神藥物咧佢有標準嘅濃度嘅，但係佢呢啲咧個濃度就冇標準嘅，因為即係個不同嘅地方生產嘅。咁咧到你用錯咗個濃度咧，就好容易整死人㗎啦。冇幾耐之前，即係其實都有幾個後生仔，好似5個，就專搞啲類似咁樣嘅 party 啦，可以叫佢做，但係其實就係啲陷阱嚟嘅。啲社交站嗰度咧，咁就叫啲人大家認識啊。咁跟住啊，你嚟我屋企，我嚟你屋企啊咁。嗰啲男仔啊，就話喺嗰啲嘢飲裏面咧，俾啲解酒藥嗰啲女仔啊，啲女仔飲完就不省人事。咁嗰2個女仔俾人迷姦嗰時咧，就冇能力去反抗。咁到後來啦，佢哋醒翻，跟住即刻離開間屋啦，跟住報警。咁跟住啲差人喺佢哋屋企就搜到一啲所謂嘅解酒丸，原來係啲南瓜子嚟嘅。嗰啲係平時鎮定劑，就即係我哋鎮定嗰啲好有緊張啊、焦慮嘅人咧，又或者咧我哋做安眠藥嘅。咁但係如果你多得滯，咁咪又一樣可以我哋做迷姦藥咯。輪住咁輪姦個少女，即係你玩完到 B 玩完到 C 玩完到 D，咁我 D 唔覺得前面嗰個 A、B、C 都好污糟邋遢咁啊嚇？呢啲強姦心態。好多人都係以為強姦嘅人咧，梗係色情狂嘅人啦，或者性慾好高嘅人，其實唔係嘅。集體去姦一個人咧，係有一啲好其他嘅心理嘅。你都做，我都唔做，我就好似好衰仔咁噶啦。咁有啲咧就係一啲自己嘅即係自大狂啊、自大啊，即係話我可以虐待到一個女人，即係佢有啲係反社會心態或者反女人嘅心態。有啲就未必係真係向女人報復，只不過佢根本個心裏邊好多憤怒要發泄出嚟。呢單案咧就真係唔知嗰啲男仔係咩心態，因為佢哋喺第一次嘅強姦案之後咧，第2晚馬上緊接咧又約另外一個15歲嘅女仔咧又出嚟，咁嗰個女仔今次咧帶埋一對孖女添，佢哋喺另外一個人屋企咧就進行所謂性派對啦，但係佢哋咧進行咗一個所謂嘅口交啊，口交咧就唔係計強姦嘅喎，其實係咪嘅咧？強姦嘅定義咧就一定要係男性嘅陽具，就要插入女性嘅陰道嗰度，咁先為之強姦。其他嗰啲嘅所謂性遊戲啦，即係呢個係一個非禮嘅行為咯。根據嗰啲受害少女嘅報告啦嚇，咁就話佢咧呢件事對佢哋好有打擊，佢哋要係長期咧係開始接受咧心理治療同埋輔導嘅喎。第一個被告咧就判13年，其他嗰幾個咧就由7至12年。強姦案嚟講係真係重嘅。我而家翻屋企先，聽朝再翻嚟。你冇俾佢走啊！走咗你有排受。
發生咩事啊？我同阿濤，我明嘅，唔搞都搞咗咯。我同佢真係，你唔係唔記得係嘛？我尋日明明見到你好嗨㗎。好似係又好似唔係，對唔住啊！都係飲酒累事啫，下次唔好飲咁多咯。死啊！你有咖喱雞啊？邊度啊？喺邊度啊？喂呀！俾我老公知道點算啊？啊，唔緊要啦，我幫我打電話俾佢啦。喂 ，Jason 啊？啊，係啊係啊。啊冇，你老婆琴晚飲多咗喺我度瞓啫嘛，我哋玩得好開心咯。所以咧，我喺佢條頸度咬咗一啖啊。係啊，佢驚你擔心，咁所以我咪打電話同你講聲。你都好迷口喎，俾人奸咗2次都唔識醒。講翻先啦，嗱，阿濤咧，因為佢每晚都要翻屋企交人嘅，所以佢做完第一次之後就翻咗屋企，4個鐘頭之後再翻嚟做第2次。點解個受害人醒翻唔第一時間報警啊？正係因為佢以為自己飲大咗，加上佢哋係朋友關係，所以第一時間佢只係諗到係自己對朋友唔住。點會啊？作為一個女性啊，如果係非自願或者唔知情嘅情況底下發生性行為，第一個反應點會覺得對人唔住呢？至少都會覺得好驚或者好嬲啦，除非佢都有 enjoy 過。Exactly， 所以我覺得受害人嘅反應都係一個疑點。拍乜嘢啫你？見唔到條女個樣咧？穿我都唔係蒲嘅。咁串做咩啫你㗎？打你老母啦！你講人講點講啊嘛？喂係喎，你老公未有攞翻係嘛？你叫你阿媽上嚟陪下你，順便又陪下我。陪埋你？你黐線㗎你！你連我媽都想搞？係點啊？你阿媽而家50幾歲人 keep 得咁好，唔搞係咪嘥先？你自己話啦。你黐線㗎！你我講多次啊嘛，好我就講多次。你阿哥電話係99978603，佢就喺上環安置出入口公司度嘅。你阿媽咧，傻豬嚟嘅。我講你照我説話做啊嘛，我唔會害你係咪？我愛你，我唔想你屋企人出事㗎。好心你做下家務啦，啲塵成寸咁厚，嫁咗人都仲係咁懶㗎。媽咪，哎呀，你唔好抹啦！喂，咁熱，飲翻個啤酒先啦，跟住一陣間沖個涼啦。啊，好啊。唉，成身汗，都係沖個涼先。唔知點解突然間好眼瞓啊！我要嗨下先啊！媽咪，嗯？你得啊，阿媽仲有反應啊！佢口供所講，佢之所以要迷奸伯母，係因為佢知道阿珍其實出面另外有2條仔嘅，佢要懲罰佢。另外，佢要求阿珍每次同佢老公行房嘅時候，都要向佢報告，而且要拍低片俾佢睇。阿珍係有啲裸照同影片喺佢手上面，咁最多咪俾佢放上網。咁如果俾人威脅到咁嘅情況啊，係咪應該反抗呢？阿濤唔單止威脅佢呢啲嘅，阿珍知道阿濤認識一啲黑社會朋友，而且仲掌握到佢屋企人嘅資料，咁所以阿珍擔心屋企人嘅安全，先至會就範。有啲人對性伴侶嘅喜好咧，就真係不限年齡嘅喎。有啲人咧就中意咧就係大過自己好多好多嘅，有啲咧中意細過自己好多好多嘅喎。
咁好似喺2010年有一單案啦，咁就有個中年嘅男人企圖去強姦一個成60幾歲嘅女人，咁判刑都幾重㗎喎。呢個人咧就佢30幾歲，案情講咧就佢就喺朋友屋企咧就即係飲酒，咁啊帶啲酒意咁啊行落樓梯嘅時間咧就即係撞到呢個受害人，要同呢個受害人發生性行為，咁受害人咧就即係極力掙扎反抗，根據佢嘅傷勢咧就其中一部分咧就個下體嗰度咧就流血。咁呢單案件咧就應該係一單企圖強姦嘅案件嚟㗎啦。會唔會有個人特別中意老人家咧？咁有個心理會有啲係向兩邊走嘅，咁向一邊走嘅咧就係戀童癖咯，另外一啲就戀奇癖咯喎。因為最後係意圖強姦罪名成立咧，就7年半嘅。咁但係法律意見咧就係，如果我飲酒係我自己自願飲嘅，或者我食藥物我自己自願食嘅，咁我要負責我酒後或者藥後嘅一切行為。所以話咧，酒能亂性啊！任何人飲酒都係適可而止啦。你兩個記住啦，放工之後啊，唔好亂咁飲酒啊，知唔知啊？你叫你阿媽上嚟陪下你，順便又陪下我。你得啊，阿媽仲有反應啊！阿滔同阿珍為咗拍攝呢啲情慾真人片咧，總共係用咗6部手提電話，每人3部，夠晒誇張。佢哋為咗拍攝清楚，仲試埋位預演一次，可以話沉迷喺形形色色嘅性愛當中。阿滔咧仲將呢啲情慾短片同埋相就放喺一個外置硬碟嗰度，唔夠膽放喺屋企嘅電腦，因為驚老婆睇到嘛。傳得呢啲相同片，除咗我嚟翻睇啊重溫之外，就一定係用嚟要挾阿珍咧繼續做幫兇，令到佢同阿滔嘅關係咧係欲斷難斷嘅。呢批真人性愛影片，日後更加成為告發阿滔同埋阿珍嘅證據添。原來你換咗你老母罐啤酒，唔怪得佢唔暈啦。佢我媽嚟㗎，你搞第二個得唔得啫？好，咁你叫翻條八婆上嚟俾我執多鑊咯。點會啊？叫床聲？你會講慢啊？係啊，阿滔 send 俾我㗎，真係你把聲嚟㗎。你幫我叫佢 delete 咗佢啦。佢唔肯啊，佢話想。佢想點啊？佢話想同你做多次啊！黐線㗎，點得㗎？佢話你唔肯嘅話，佢就 send 俾你老公啊！咁你都唔想你老公知㗎？我最憎人黑口黑面對住我，寬容啲啊嘛！我追出去先，你沖乾淨擎乾水好出嚟啦。佢真係會打人㗎，你乖乖哋聽佢話，搞掂條錄音咪算咯。你咪當俾鬼責咯。唔該，你即刻 delete 呢條片去。我好唔滿意你阿媽咁表現，你成條死魚咁，仲要避鏡頭，你唔使知我洗條片。你點可以講我唔算數㗎？你聽住，啱啱嗰陣我唔收貨，你做到我滿意，我咪洗咯。黐線！我係咪好單純啊？由頭到尾都冇睇過，就相信真係有呢條片存在。據證供所講，因為阿珍同埋受害人係好姊妹，好姊妹講嘅嘢咧，佢一定信咁話。仲有案發之前冇耐，阿珍曾經借5萬蚊俾受害人，咁唔知呢個係咪佢咁信任、咁聽話嘅原因啊？我仲有樣嘢唔明白，咁單案就係話受害人指控被告強姦，如果真係強姦嘅話，咁點解會有叫床聲？正常嚟講，女性只會喺享受同埋有快感嘅時間先至會發出叫床聲，但係如果係享受嘅，算唔算係強姦呢？啊！你話俾人性侵犯，或者喺強姦或者喺迷姦嘅過程裏邊，會唔會出現叫床聲咧？又或者甚至係中意咗強姦緊自己嗰個男人咧？女人叫床有好多聲嘅，種種不同嘅聲嘅。
就你唔知佢嗰種係享受聲定係痛苦聲嘅。所以你話強姦嗰陣時叫嗰啲聲係痛苦聲定享受聲，佢自己先至知。咁啊，女人又會唔會因為強姦咗，因為強姦咗之後，後來慢慢會愛上翻佢強姦佢嗰個人咧咁？嗰個女人橫掂覺得俾人姦咗啦，佢咧就覺得我已經即係係呢個男人㗎啦。如果我嫁俾第二個人，就冇人要㗎啦。咁所以佢係覺得自己走投無路，勉強去要呢個男人。咁就如果佢係有懷孕嘅，佢又唔想墮胎嘅話，更加佢想要嗰個男人。但係咧呢個寄望係通常係唔會即係成功嘅。嗰個男人根本一開頭就係唔愛佢，佢先至強姦佢㗎嘛。我強姦咗你，你跟住仲服服帖帖喎。佢跟住落去，佢會繼續對你暴力㗎啦。你為咗為勢所逼，你去逼自己去愛一個你唔應該愛嘅男人，個結果卒之咧都係好差嘅。咁仲有單強姦案，個後生仔就當個女仔係女朋友嚟嘅，咁就以為可以性交啦，之後就出事啦。受害人咧就係被告嘅小學同學嚟嘅，不過咧案發之前咧就唔算係拍拖，就算係即係關係曖昧啫，就拖過下手，但係案發之前咧係未發生過咧任何性行為嘅。咁呢單案咧就係一單快餐店嗰度發生嘅。發生行為嘅時間咧，就嗰個女嘅咧就佢喺庭上講咧就話佢唔願意嘅。咁或者都有理由嘅。原來佢哋兩個喺度發生緊性行為嘅時間咧，就有兩個即係同事就喺旁邊咧就喺度拍緊片，即係拍緊佢哋嘅動作。如果個女嘅話佢唔中意嘅，咁佢唔想嘅，咁亦都係合情合理嘅。因為案發嘅時候咧，嗰個男仔得17歲，但係都重囚咧佢4年嘅。因為嗰個判詞裏面就話，因為佢未得對方同意咧，雖然係冇暴力，但係因為犯案嘅時候咧，有兩個同事喺現場睇住，咁個受害人咧會覺得俾人羞辱啦，同埋會覺得好痛苦嘅。俾人睇住性交咧，有啲人係特別中意嘅。係嚇，咁所以先至男人先至呢個男朋友先至咁做啫嘛。有人幫佢拍嘢會，又中意咧，有旁觀者，亦有呢啲人嘅，佢哋所謂有表演欲嘅。正如法官講咧，就係冇用到暴力，但係係佢唔願意嘅。其實強姦即係最主要嘅就係一個唔願意，而或者呢個願意係被欺騙得翻嚟嘅。係啦，咁其實件事咧對個受害人個影響都好大嘅，因為自己信任嘅人咁樣對自己啊嘛。咁佢以後同異性交往又冇晒信心喎，自我形象又低落喎，最後咧仲要搞到要接受嗰啲心理輔導添。少女啊，唔單止啊要帶眼識人，仲要帶眼上網啊，尤其是喺網上認證添。有一單強姦案咧，就係一個無業嘅男人，咁就設咗一個陷阱喺網上就話即係有份工可以介紹做工，咁啊而個受害人咧就係去應徵，受害人可能入世未深，太過容易信人啦，咁啊即係帶咗佢上去一個時鐘酒店嗰度，咁就強姦咗佢啦。但係個受害人咧遇事之後都冇即時報警嘅，佢首先咧因為擔心懷孕就同同學講，但係個同學都係冇報警，就只係勸佢咧就報警啫。但係佢都係仲未報警，就再翻屋企咧同屋企人哭訴，最後咧拖延咗咁耐先至去報警嘅。凡係非禮強姦咧，最有效嘅證供咧就係即係越早投訴。佢嗰個時鐘酒店嗰個管房或者邊個，第一時間就應該同佢講，我俾人強姦咗。咁因為法庭嗰度咧就接納呢個為一個好有效嘅即時嘅證據。好啦，其次咧就係因為而家咧就即係好興係即係驗呢個 DNA 啦。咁所有即係嗰啲毛髮啊或者其他嗰啲接觸點啊，即係等等啊咁樣咧，都可以即係留翻啲殘餘喺度。即係尤其如果有精液的話，或者分泌，咁啊要留翻嗰啲。即使冇嘅，即係對方摸嗰啲毛巾啊，或者自己啲衣衫啊咁樣咧，就呢啲咧都可以愛嚟做證據。日後即係俾警方可以多啲協助嚟到偵破件案件。因為案情嚴重，咁警方嗰時啦就派咗個女警出去，就放蛇就拉嗰個男人。咁拉咗佢之後，就喺佢屋企嘅電腦裡面發現到另外一批嘅少女淫照，懷疑仲有其他嘅受害者添啊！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而家就好流行咧，就喺即係網上度識新朋友啦嚇。咁但係喺網上識人咧，即係個真實性有幾多咧，都係存疑嘅。咁所以如果真係有必要喺網上交朋友嘅話咧，約見網友都要揾啲嚇唔好太隱蔽嘅地方啦。
強姦咧其實同性慾咧冇乜好大嘅關係。嗰個男士所享受嘅其實就係嗰種權力感，佢可以控制另外一個人。點解有啲人又中意迷姦呢？嗱，有啲藥物咧係所謂俗稱嘅迷姦水啦，咁飲咗之後咧，佢嗰個女仔咧就迷迷懵懵啦，但係又懵唔晒，又唔係昏迷晒喎，咁啊有啲知覺，咁變咗強姦嗰個人咧就唔需要用咁多武力，咁所以咧就會用迷姦呢個方法。佢我媽嚟㗎，你講第二個得唔得啫？佢想點啊？佢話想同你做多次啊！佢話你唔肯嘅話，佢就 send 俾你老公啊！咁你都唔想你老公知㗎？你咪當俾鬼責咯！你仔搞乜啊？快啲幫我 delete 呢條片啦！我真係幫唔到你咧，你明唔明啊？佢有好多片都有 backup 㗎，咁佢有老婆㗎嘛？咁我點樣上去幫你 delete 啫？仲有啊，我都有好多片喺佢度㗎。我都俾佢威脅緊㗎。咁我點啊？我最明白佢㗎啦。只要佢叫你做咩做咩，就算啲片唔 delete 都好，佢都唔會將件事揚出去㗎。做乜做乜？唔通叫我做今日做咯喎？梗係唔會啦。佢同你做都係因為中意你啫。總之，我哋兩個聽晒佢講，佢同啲黑社會大佬好熟㗎。你係我最好嘅朋友嚟㗎，你只要當佢男朋友就得㗎啦。佢唔會傷害你㗎。我知道阿珍同埋佢老公咧去咗旅行啊，我驚冇人整嘢俾你食。粟米魚肚羹，你啱唔啱啊？哦，你中意咗阿濤？唔係啩？你即係話受害人中意咗阿濤？係都唔出奇，因為根據證供所講，受害人原來曾經 send 過幾個短信俾阿濤㗎，內容大致係咁樣。今日天氣唔穩定，小心揸遮同埋小心身體。你好返未？有冇睇醫生？得閒打俾我啦，等等。而且呢啲短信係喺第一次出事之後 send。唔通受害人對阿濤有好感？點啊？滿唔滿意啊 ？OK 啦，你下次着紅色 T back，可能我仲 high 啲啊！仲有下次？你話我搞完之後刪除條片去嘅喎？唔得唔得，頭痛，好痛個頭，哇咁痛啊！唔好講嘢，等陣先。你老婆正正正？咦，老婆啊，個 message 咁得意嘅，係咪啲整蠱 message 嚟㗎？老公，發生咩事啊？你唔好嚇我啊！老公啊！唔得，唔可以報警。你以後唔好再見佢。有件事丟淡佢。搞咩你？突然間嗌，嚇到我爭啲。你唔好成條死魚咁啊！俾啲反應啊！你擰翻塊面過嚟先啦，我點樣影你個樣啫？冇你啊！你認得先算啦。我最得人睇笑我，你有冇聽過咩叫積離高順啊？我冇。喂呀，不過你係咪真係諗住唔俾翻條片佢？俾個老母啊！
其實佢老公已經知道晒成件事，正常嚟講係唔會再緊張攞唔攞得翻段片嘅。點解佢又肯再上去呢？不過我諗呢件事只有佢一個人明白。其實案件到最後，阿滔被指控嘅強姦罪名係不成立嘅，只有2項以虛假藉口促致對方發生性行為係罪名成立嘅。如果換轉我係受害人，俾人咁樣折磨法，我諗我癲咗啦。嗱，幾年前就有單咧，就係個好姊妹連同個情夫咧，就去迷姦一個新婚少婦嘅案件，但係最後咧個情夫嘅強姦罪名係不成立嘅喎。雖然強姦罪名唔成立啦，但係佢哋兩個咧，因為虛假陳述、誘使他人作非法性交等罪名成立。嗰個女嘅咧就判2年4個月，男嘅咧就判咗4年4個月。咁就我睇呢個案嘅起因就係夫妻嘅性生活係有啲問題先。咁所以先至搞到有個第三者參加，最簡單就係揾人去幫下手，揾啲專家去睇下點樣去搞好嗰個性生活。其實有時一旦遇到啲感情問題咧，有啲人咧就會睇唔開，就會自殘；有啲咧就激動到咧去傷害對方。嗱，好似呢一單咁啊，2010年有個32歲嘅香港女人就喺香港酒店做嘢嘅，但係咧佢就成日去深圳嗰啲 disco 玩，識咗個咧任職保安員嘅男人啊。嗰個香港女人就主動追求嗰個深圳嘅保安男人，咁之後佢哋就同居咗半年啦。咁但係後來嘅時候，個男仔就話因為性格不合就提出分手嘅。嗰個女嘅亦都照我自己睇咧，就有些少即係暴力傾向啦。趁佢瞓覺嘅時間咧，除咗佢條褲咧，就淋啲腐蝕液體喺佢嘅下體嗰度。呢一個咁樣做法，淋呢個腐蝕性嘅藥水咧，就真係好難恢復㗎啦。如果揾專家咧，都有方法去恢復下性生活嘅。我都見過一啲嘅個案咧，譬如個男人俾個老婆剪咗剪咗個陰莖啦，個男人自己都覺得自己做咗錯事啦，咁佢向個老婆道歉啦，道歉個老婆又覺得自己真係做得過分咗啦，咁互相原諒之後合作繼續整翻好個家庭婚姻，然後咧我哋幫佢手做好嗰個性生活，咁啊佢哋可以繼續落去嘅。所以話愛情變咗咧就應該放低，如果唔係就盞害人害己。有啲人咧就係太過眷戀過去咗個感情，諗唔通咧就會情緒抑鬱啦。我記得97年有單 case 咧，就有個少婦咧，就因為個丈夫喺出邊有小三啦，咁啊離咗婚，咁跟住咧就情緒病啦，咁結果咧就送咗去咧醫院嘅精神科嘅。睇佢個醫生咧，就亦都係同佢老婆分開咗嘅。咁因為呢一個受害人啦就佢咧就無親無故，咁所以個醫生咧就接咗佢翻去佢一間就係獨立屋嗰度住。咁據呢個受害人講咧，就話呢個醫生咧就餵咗啲嘢俾佢，咁就迷姦佢嘅。呢個少婦就聲稱咧話個醫生除咗禁錮佢之外咧，又恐嚇佢啊，唔俾佢走啊，唔准告醫生，仲影埋一啲床上照嚟到去揸手添嘅。嗰個少婦咧就話佢本身其實對性係冇興趣嘅，覺得嗰個醫生咧就當佢係性伴侶，但係直到06年佢先至報警。咁不過經過調查之後咧，個醫生就係獲釋咗嘅。醫生同病人一次性交啊都唔得啊，即使點樣同意啊，都係專業失當啊。咁所以咧醫委會佢又判佢停牌咯。大家唔係兩情相悅嘅咧，其實咧就關係就係好難維持㗎啦。林耀星，又名灣仔老虎。何前進，綽號尖沙咀猛虎。估唔到我同個社團大佬一齊。你而家一係上台唱 ，so what？黑社會唔係大晒，係大晒。你唔俾，我要你條女同我。你夠膽掂佢頭髮，我抽你成個菜波，出雞啊！男歡女愛，由情愛到性愛，都要你情我願。用強迫、蒙騙、要挾去滿足慾望，終於都係害人害己。己所不欲，勿施於人。希望大家都用愛心去對待身邊嘅人。